你係我天上嘅爸爸，你係我天上嘅爸爸，我相信你。我相信你。雖然我睇唔到你，雖然我睇唔到你，但係我相信但係我相信你係創造我嘅神。你係創造我嘅神。我而家向你祈禱，我而家向你祈禱，特別係對我身體嘅需要。特別係對我身體嘅需要。我哋當中我哋當中有人濕疹，有人濕疹，皮膚成日好痕癢，皮膚成日好痕癢，一笪一笪，一笪一笪，好唔舒服。好唔舒服，睇極醫生睇極醫生都醫唔好，都醫唔好，好辛苦啊！好辛苦啊！我哋當中我哋當中有啲小朋友，有啲小朋友，佢哋專注力不足，佢哋專注力不足，讀書好辛苦啊！讀書好辛苦啊！我哋當中我哋當中有啲小朋友有啲小朋友活躍症，活躍症，成日坐唔定，成日坐唔定，身體擺來擺去，身體擺來擺去，好辛苦啊！好辛苦啊！我哋呼求你，我哋呼求你，求你賜下醫治。求你賜下醫治。我哋相信，我哋相信我哋嘅問題我哋個問題有可能有可能係我哋上幾代嘅祖先，係我哋上幾代嘅祖先，佢哋唔認識你，佢哋唔認識你，做咗啲錯事，做咗啲錯事，特別係拜偶像，特別係拜偶像，所以我哋所以我哋就被呢啲就被呢黑暗權啲勢黑暗權勢影響，影響，我哋喺咒詛裏邊我哋喺咒詛裏邊好辛苦啊！好辛苦啊！我哋冇出路啊！我哋冇出路啊！醫生都醫唔好我哋，醫生都醫唔好我哋，我哋嘅爸爸媽媽我哋嘅爸爸媽媽又好辛苦咁照顧我哋，又好辛苦咁照顧我哋，但係感謝神，但係感謝神，我有天上嘅爸爸，我有天上嘅爸爸，我相信你，我相信你，我今日我今日代表我嘅家族，代表我嘅家族，我要饒恕我要饒恕我哋每一代嘅祖先，我哋每一代嘅祖先，佢哋將一啲佢哋將一啲唔好嘅遺傳因子唔好嘅遺傳因子影響咗我哋，影響咗我哋，我而家宣告，我宣告我要饒恕佢哋，我要饒恕佢哋做得唔好嘅地方，佢哋做得唔好嘅地方，求天父饒恕佢哋。求天父饒恕佢哋，我亦都向天父祈禱，我哋亦都向天父祈禱，求天父求天父赦免我，赦免我都犯罪得罪天父，我都犯罪得罪天父，求天父赦免我哋。求天父赦免我哋。今日我站喺真理，今日我站喺真理，我宣告一個經文，我宣告一個經文，加拉太書加拉太書3章3章13節， 13節，聖經話聖經話掛在木頭上掛在木頭上就係承擔就係承擔咒詛。咒詛。我宣告我宣告耶穌耶穌已經為我嘅家族已經為我嘅家族掛喺木頭上掛喺木頭上，所有嘅咒詛所有嘅咒詛都交咗俾耶穌，都交咗喺耶穌，耶穌承受晒啦，耶穌承受晒啦，魔鬼仇敵魔鬼仇敵離開我哋，離開我哋領受醫治，我哋領受醫治，所有皮膚嘅問題、所有皮膚嘅問題、濕疹、濕疹、皮膚敏感，皮膚敏感，完全離開我哋。完全離開我哋。我哋宣告，我哋宣告，我嘅身體我嘅身體係屬於主耶穌，係屬於
專注力不足，所有專注力不足，所有過度活躍症，所有過度活躍症，都要離開我，都要離開我，求聖靈充滿我，求聖靈充滿我，讓我讀書，